Salon 沙龍一詞源於16世紀嘅意大利，後來喺法國大流行，成為文人、藝術家、貴族嘅吹水會所，講哲學、講藝術、講人生。Through the Salon 同你一齊講我嘅人生。咁我上次就同大家做咗一個 Salon 呢，就係講關於我以前奮鬥呢個 eating disorder 嘅一段歷史啦。坦白講，做完嗰次 salon 之後啦，我係要一段時間去平復嘅。咁所以好多謝呢段時間咧，都收到好多唔同嘅 message 啦、DM 啦、WhatsApp 啦、buy me a coffee 啦，係啦，咁有好多好好嘅鼓勵説話，其實我全部收到晒。坦白講啦，我做完呢一樣嘢之後啦，係有淆底嘅。我喺度諗，哎呀，咁我要唔要收翻呢？係啦，咁樣但係唔緊要啦。我覺得呢個都係我嘅一部分。同埋我一路都同我個女講啦，我去做呢個 project 啦。其實我係想去為佢留低一啲嘢。因為我發現，當你自己最彷徨無助嘅時候啦，好多時你就會係好想諗翻你嘅前人，你最信任嘅人。佢留低啲咩智慧俾你，咁所以我就希望可以將我呢啲故事係可以咁樣嘅形式去輯錄，咁亦都係放喺一啲應該唔會被 delete 嘅平台，咁就希望佢可以即係將來可以回味啦，或者去學習啦，或者我自己將來可能老咗啦，假設 touch wood 咁樣，我有一日冇 memories 嘅話 ，come on， 係啦，咁我就已經有個 archive 好完整咁樣去將呢樣嘢輸入翻去我個腦度。係，所以我會鼓勵大家都做同樣嘅嘢。係啦，咁我今日咧就會想同大家分享一個開心好多嘅嘢。咁就係當年我覺得呢一段嘅經歷，短短呢6個月咧，係完全改變咗我成個人生軌跡。我相信事隔咁多年咧，我應該係可以講我係喺邊間藥廠度做嘅，係啦，咁就係 Pfizer 啦，係啦，大家去 LinkedIn 都應該揾得到嘅，所以應該都係一個公開的秘密咁樣，係啦，咁我嗰陣時就喺Pfizer 嗰度就做咗大概7個月，係啦，咁點解唔係6個月而係7個月呢？因為我最尾係多咗1個月咧，我就話橫掂我暑假冇嘢做，咁不如我做多個月啦，咁樣係啦，咁佢哋又好缺人喎，咁我就補上啦。諗下，我已經係即係 trained 噶啦嘛，係咪先？咁無謂去即係嘥時間啦，咁直接就去做多個月咁樣。我嗰陣時咧係好幸運，因為我聽翻好多同事講咧係未有試過其他嘅 intern 咧係有咁樣嘅機會。嗰陣時我係好 blessed 遇上唔係淨係大老細嘅，仲有好多好值得去講嘅人物。咁但係今日我就想同大家 focus 大老細先。叫梁生啦，行內嘅人咧應該知佢係邊個嚟嘅，係啦。咁佢就算去到今時今日已經叫做退咗休啦，但係其實佢嘅存在感咧係從來冇消失過嘅。佢係一路係繼續坐緊好多大專院校，尤其係可能同藥劑有關嘅。咁其實佢都仲係坐緊 board， 跟住可能佢出面仲有 N 個唔知咩嘅會。咁總之佢嘅存在感係從來未消失過。係啊，咁我哋呢一行就係咁樣。但係點解我係要特別提及梁生呢？因為喺佢身上，我終於明白乜嘢叫做領導者。咁一陣間都會可以即係逐一細細咁同大家分享。咁同大家講下嗰陣時個淵源係點啦。我記得嗰個老細呢，佢就有一日我入職咗冇耐嘅啫，咁樣佢就話佢喺亞太區定唔知 Global 個會嗰度呢，就聽到話佢哋嚟緊係要去研究做呢個 biosimilar。咁樣如果大家未聽過嘅話呢，咁可能都已經有聽過咩叫生物製劑。我成日都形容生物製劑呢就好似一個好複雜嘅鎖匙咁樣。個情況就係咁嘅。假設你有一啲可能係免疫系統嘅病啦，或者係 touch wood cancer 咁樣。咁科學家就揾到終於揾到 cancer 個源頭係啲乜嘢啦。又或者係揾到，如果當你係有呢啲 cancer 嘅時候呢，身體係可能嗰個細胞係會有某一啲嘅表徵嘅，咁樣有某啲嘅樣嘅。咁跟住我哋就可以製作一條咁樣嘅鎖匙出嚟，係啦，係啱啱揼冚，乜嘢都唔攻嘅。OK， 靚仔嗰啲細胞係唔會掂到佢嘅，淨係去攻破呢一啲有呢一個咁岩殘嘅樣嘅細胞。咁咪變得好精準咯。
咁就唔會好似以前可能係要做化療啊、電療啊，難聽啲講，簡直係即係基本上係掉個核子彈落去咁樣炸到幾多咁樣，係啦，咁啊跟住之後就睇下你身體可以自己生翻幾多出嚟咁樣，咁係好唔理想，亦都係破壞性極高嘅一個治療項目。咁即係好坦白講，以前真係冇得揀，咁你就唯有係咁樣做啦。咁但係有得揀嘅話，咁梗係精準啲啦，係咪先啦？係啦，咁係一個好大好大嘅突破。但係奈何咧，做呢條鎖匙出嚟係好唔容易嘅，因為佢係生物製劑啦。簡單啲嚟講就係蛋白質啦。咁你去做一個咁樣嘅蛋白質咧，係極度複雜嘅，因為你一個蛋白質可能拉出嚟咧係一條好長嘅繩嚟嘅。我假設係咁樣嘅比喻啦。咁我到底係點樣去 engineer 到每一部分每一粒藥都係一模一樣呢？咁就係背後嗰啲溫度啦、濕度啦、酶啦嘅控制咁樣。嗱，我講一啲酶咧，唔係發毛嗰啲菌啊，OK， 係即係我係講一啲即係促成呢一個生成過程嘅嗰種酶啊，係一啲即係生物酶啊，OK， 係啦，咁係一個好唔容易嘅過程，而最弊啦，呢一個應該係 secret formula 嚟嘅，即係應該係商業機密。咁外面嘅人係冇辦法去探知得到底成個過程係點樣做出嚟。咁所以點解要 biosimilar 咧？即係副廠做出嚟嗰啲要 biosimilar 咧？因為係應該唔一樣嘅，佢哋係 highly similar 啫，係啦。咁佢哋都可能係 proven 係有類似嘅藥效咁樣，或者係即係甚至係一樣嘅藥效。咁當然個好處就會係平好多啦，因為你已經係跳過咗之前期去做好多唔同嘅燒銀紙嘅 research 過程，先至揾到呢一個契機，呢條鎖匙。咁依家我只不過係倒模去揼呢條鎖匙出嚟啫，咁樣，但係都係好貴。咁但係一定要做，因為有一啲國家，譬如可能係非洲啊、印度啊呢一啲，其實冇辦法去負擔一個正常正廠正路走出嚟嘅一粒藥嘅，冇可能嘅，因為太貴，你真係要係即係首富啊，或者真係你要好有錢先可以 afford 到咯。咁但係平民百姓嗰啲點搞呢？咁政府又好似兼顧唔到咁多咁樣。咁所以其實我自己呢，我係買股票，我係有買印度嘅。係啦，咁大家可能覺得好黐線啦，但係佢呢個板塊呢，一路都係賺緊錢嘅，因為我好耐之前就已經知道印度佢哋啲科技呢係好勁，係啦，咁當然依家值唔值得買就自己再去研究啦。咁總之我呢啲就係之前一路都係有買落嘅嘢。咁我係從一個 project 入邊咧去發現，原來印度有好多廠呢係好積極去做呢啲 biosimilar， 佢哋簡直係先驅。係啦，咁樣佢哋係一路都喺度研究點樣係用最短嘅時間可以做到最高質嘅 biosimilar 出嚟。咁但係嗰陣時咧，個老細佢就只係喺 global 嘅 conference 聽過下呢啲 term， 其實佢實際咧係唔係好知道點樣做。佢就喺度諗，咦，冇理由㗎，我 Deviser 其實全球有好多個 manufacturer 嘅，全部都好高質素嘅，點解做唔到呢樣嘢出嚟咧？要傾咧，又要講到好似要投資好多嘢先可以做到呢一個廠出嚟咁樣。咁所以佢就翻到嚟香港，就諗住揾啲同事，下面啲細嘅同事就即係同佢 brief 係啲咩嚟啦咁樣。咁因為都好新啊呢個概念，咁我就好膽粗粗，超級膽粗粗，行去佢面前就同佢講：梁生你好啊，我係 Truder， 咁我依家喺度做緊 intern， 我係坐喺嗰度嘅，嗨咁樣。咁跟住我就同佢講話：你依家好似好想知道多少少 biosimilar 同 biologics 嗬。其實你唔介意嘅話呢，我舊年係啱啱好就係做咗一個咁樣嘅 project， 所以我已經係現成有一份咁樣嘅 paper 噶啦。咁樣佢就唔係好想睇 paper 嘅，即係佢會覺得係啦，不如你 brief 我啦咁樣。係啦，咁我就又多咗一個好幸運地又多咗一個見面機會。咁我就嗰一次就同佢約秘書約時間啦。我係覺得哇，即係一個 intern。我係可以同一個有秘書嘅老細去約時間，然之後去一間房嗰度咁樣傾咁樣。嗰間房呢係從來冇 intern 入過去嘅，
所以我去到今時今日啦，我覺得係仍然係可以拎出嚟 brag about 嘅一樣嘢嚟嘅。係啦，咁但係經過嗰次之後啦，個老細唔係淨係睇中咗我嘅 presentation 嘅能力，佢就話：咦，你啲 PowerPoint 好靚喎，你係咪好叻整呢一啲㗎咁樣？咁我就同佢講少少啦，跟住佢就開始就揾呢啲咁嘅邊邊角角嘅 project 咧，就係揾我去做。佢就話我有一啲嘢咧，我想整靚佢，但我唔知揾邊個整。如果你唔介意，你不如幫我整。咁跟住我梗係冇得介意啦，係咪先？即係求之不得啦，哈利路亞咁樣。係啦，咁我就接咗呢啲嘅 project 翻嚟做。咁慢慢咧做下嘅時候，係真係有人欣賞嘅，即係我冇諗過我係。原來咁多年嚟嘅美學嘅觸覺啦，或者經驗啦，係竟然可以咁樣大派用場。係啊，即係呢個係萬萬估不到。因為我記得我畢業之前呢，其實我書院個 master 已經有同我講啦，就話可能你將來就係做一個會一路跳舞嘅藥劑師咁樣啦。咁其實簡單而言就係即係將呢個藝術融入去我嘅工作入邊。咁而喺藥廠實習期間呢，我覺得我係有咁樣發揮機會嘅，咁所以就令到我去開始思考其實我會唔會係可以留喺藥廠嗰度去發展呢？咁其實嗰陣時都有唔少嘅聲音都叫我留低發展嘅，只係最尾點解我會離開咗藥廠呢？好坦白講，因為我唔係港島人，而所有嘅藥廠呢，基本上大嗰啲都係喺港島區，就算唔喺港島區，都係講緊尖沙咀。咁而作為一個上水的居民呢，係一個好遙遠嘅距離嚟嘅，係啦。即係我好記得嗰陣時，我翻 Pfizer 啦，我唔知佢而家喺邊啦，但係嗰陣時係喺鰂魚涌，我每一日都要講緊係搭一個6:45嘅車，先至係可以去到，因為佢哋係特別早開工嘅，佢哋8點幾就要開工。咁係好唔理想嘅一件事嚟㗎。OK， 因為好奇怪地，若果我唔係咁早去搭嗰班巴士嘅話，我就會遲到㗎啦。因為你都知道香港一啲嘅 traffic 咧，你真係差之毫微，謬之千里㗎嘛。咁若果我搭嗰班咧，我就一定會係早到嘅。我係屬於成個公司入邊其中一啲好早到嘅同事啦。咁有一啲嘅 managers 都係好早返。所以我好記得嗰陣時我離開 Pfizer 嘅時候咧，係好多 managers 都認得我嘅，因為我每一朝真係太耀眼啦，喺呢一個只係得我一個嘅 pantry 入邊出入咁樣。咁 anyway 啦，翻去梁生教我嘅嘢，佢唔係淨係揾我去做呢一啲可能係你眼中係 marketing 會有機會做嘅嘢，而係佢係教我作為一個領導人呢，其實一定要識得用公司嘅 talent， 而且你見得到佢有咁嘅 talent 呢，你一定要俾一啲 project 去俾佢有機會去發揮，去慢慢去 move up。佢係好強調呢間公司個文化啦，係要每個人有佢嘅 ownership。OK， 其次就係佢一定要諗下一步係做啲乜嘢嘅。佢話若果你3年之後都仲係同一個 position 呢，其實係佢唔想見嘅一樣嘢。佢係希望每一個同事都會升職。我好記得嗰陣時佢仲同我哋講呢，一個好嘅老細係喺度諗緊點樣幫下屬升職，而唔係喺度諗點樣唔好俾佢坐自己個位。應該係要諗我自己又要升，我下屬都要升。呢一個先係一個健康嘅發展咁樣。咁嗰陣時我覺得係好顛覆我嘅諗法嘅，因為一路以嚟我聽嚟聽去嗰啲職場嘅文化，尤其喺我哋嗰行入邊咧，即係譬如可能舉個例醫院咁樣，咁都係比較係顧慮自己個位係坐唔穩嘅，係啦，就唔會話諗太多我要升職升職係一個 norm 嚟跟住我要幫其他人升職就少啲係呢一個講法咯，起碼係我以前嗰個年代。咁但係另一個就係梁生教識我更加好嘅嘢，就係佢話你知唔知我嗰陣時喺英國做 sales， 佢嗰陣時係雖然係個藥劑師啦，但佢係一入藥廠咧，佢係做 sales 先。佢話我點樣去 sell 到人？佢話第一件事你要知道啲藥咧一定有佢嘅副作用，咁你點樣可以令到啲人係會接受嗰個副作用呢？佢就好似你而家買部電話咁樣。
如果我同你講話，哇呢個電話咧係好勁啊，影相係好勁啊，跟住有啲咩嘅 AI 功能啊，blah blah blah 咁樣。不過佢就係咁嘅價錢嘅。咁然之後咧，你聽完個價錢，可能個心已經沉一沉啦，哇，真係好貴咁樣啦。然之後我係同你講話，同埋咧佢後面係花咗嘅。喂大佬，咁你咪唔想買咯，係咪？咁佢就話，但係若果我調翻轉，我就同你講話，呢個電話咧就花咗嘅，係啦。咁依家就賣緊呢個價錢啦。係啊，但係佢係全程咧係得佢呢一部嘅啫，而且呢一部佢係擁有最新嘅技術，係啦，咁樣就可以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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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模一樣嘅 features。咁佢就透過呢個少少 story 去令我哋學識咗一樣嘢，就係佢話若果我一早就已經同你講到明有啲乜嘢唔好嘅地方，你已經 accept 咗啦，之後我再同你講一啲嘅 features 啊或者 benefit 咧，就係只會係 excite 你嘅啫。OK， 佢話衰嘅嘢千祈唔好留到最尾講，你最好一早就講，你就算唔一早你都要喺中間嗰度講，然之後留翻一啲最好嘅嘢咧喺最尾講出嚟。係啦，咁佢就教識咗我呢一個嘅道理。咁佢教過我嘅嘢，我去到今時今日我都覺得仲係好 relevant 嘅，包括咗去到今時今日我可能做一啲 personal branding 啦，我都係會用呢一個嘅 principle。OK， 即係先小人後君子，係啦，即係我先話咗俾你聽一啲唔好嘅嘢，跟住我再話俾你聽佢嘅 features。如果有機會去改寫我呢部分嘅人生啦，我諗我最遺憾嘅地方就係我喺呢個地方太短。我覺得我仲有好多嘢咧係可以喺梁生嗰度身上學習。甚至咧，我係有一段時間喺度諗，不如我去做佢秘書啦，咁咪可以更近距離去學習呢一件事。奈何我自己就沒有秘書的 talent 咁樣啦，因為做一個好嘅秘書係好困難㗎，你要管好多好細微嘅嘢，而呢啲咁 tedious 嘅嘢，偏偏就唔係我嘅 talent。Anyway，如果大家今日你係身邊係有個好好嘅老細或者好好嘅前輩嘅，真係冇好似我當年咁樣係啦，以為自己學夠跟住就走佬。係啊，如果你係知道嗰個人係有嘢值得你學習啦，你一定要盡量揾多啲機會留喺佢身邊繼續學。如果大家覺得今日呢個故事係對你嚟講有啟發嘅話，係啊，不妨可以請我飲杯咖啡，亦都話俾我聽你最中意邊一部分，帶俾你嘅反省或者一啲啟示又係啲乜嘢呢？